橫風橫雨都要帶大家嚟睇呢個盤華發保利天和，跟住我嘅鏡頭一齊嚟啦 ，Let's go！嗱，真係浸晒水噶！今日都要帶大家嚟睇呢個華發保利天和呢個筍盤喎。入到嚟仲有隨地可見嘅服務車，最重要呢個社區俾到大家嘅係現樓交付。歡迎嚟到珠海最稀缺嘅高爾夫豪宅，背靠一線江景，直望136萬方高爾夫景觀。睇下呢度係咪你嘅度假首選？睇下呢個 LDKG 嘅餐客廳，一體化空間俾到你，全屋裝修俾到你，140方做咗4間房，你就話正唔正？屋企樓下嘅配套都係非常之完善噶喎，你咪話喎，一落個樓就搞掂晒啦。行多2步路就到華發商都啦，吃喝玩樂一應俱全，真係好方便啦。我哋社區除咗有高爾夫球場，仲有羽毛球場，呢度都係一個唯一嘅紅土網球場，睇下幾大。想唔想響珠海揾一套背靠江景、直望高爾夫景觀嘅豪宅呢？想睇樓揾車輪我啦！